時日太快，無知的羽喬一晚長大。喺跑步方面由完全唔掂到而家有丁多似樣。不過時間就唔等人噶，仍然未突破一半路程嘅佢呢，時間只係得返1個月。究竟佢趕唔趕到比賽日順利完成10K 呢個創舉呢？嚟咯！你今日又準備練跑咯？梗係未準備好咯，啱啱收工咋？你睇我個樣，你俾少時間我轉換下個妝容先啦。轉換下妝容，女仔化妝，根據我經驗嚟講，輕則就半粒鐘，重則係半日。我再跑埋個馬拉松翻嚟，你都未化完啦。一句講晒，仲信得過我？我平時化妝真係好屎嘅喎，會唔會真係要搞杯㗎？我都係喎，會唔會好難搞㗎？史上最難嘅證件上妝都難我唔到，區跑步裝。今日咧就同大家講解下點樣可以5分鐘化運動妝啦。點解咁快呢？係因為其實咧又真係冇咩搞嘅啫。咁化一個運動妝呢，其實我會推薦大家用礦物粉嘅。點解呢？因為礦物粉呢就即係比較透氣啊、透汗啊，同係一啲即係出汗嘅日子呢都唔使諗噶啦。用礦物粉就會最方便同埋效果最好。打圈打圈，打圈打圈咁樣上。咁咧點解用呢支掃去上礦物粉，同埋點解打圈打圈咁樣上呢？啲礦物粉呢，通常個成分呢都係一啲唔傷皮膚嘅嘢啦，你就可以唔使話搽濕粉啊，或者太多遮瑕嘅嘢，係會一木個嘴唔該。咁我尤其喺一啲毛孔大啦、出油嘅位置咧，我會即係碌多幾下嘅。我覺得跑步咧有幾樣嘢咧係需要嘅，一個即係均勻嘅膚色啦，同埋眼眉同埋嘴。咁你有時真係自拍下或者同啲 friend 影張跑前跑後嗰啲都可以靚靚地嘛。都睇翻你自己嘅眉形啦。如果你本身咧都係啲眉毛咧好濃密嘅，好似阿於咁樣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就唔需要搞太多嘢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本身係啲眉毛好稀疏嘅話咧，咁就真係要注意下，可能用一啲防水嘅眉筆咧，補翻嗰啲穿窿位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出咗汗之後你冇咗半條眉咧，就好嚇人嘅。咁頭先做嘅步驟咧，主要咧都係有翻個輪廓啊，或者有翻啲眉形啊，面色好啲咁樣。咁等你影張相大汗搭細汗嗰陣咧，都有翻個樣啦。咁有啲人咧就興全天候搽唇膏噶嘛，咁我就會推薦大家用一啲有色潤唇膏。咁因為跑嘅時候有時都幾口乾噶，如果你硬再搽一啲好實色嘅唇膏落去咧，咁你個嘴咧就會好乾裂紋啊咁樣。咁所以咧用呢啲有色嘅潤唇膏咧就會滋潤啲。同大家分享下舒拉寶娃嘅護膚小秘密啦，佢又靚喎，打網球又成，係咪先？一定有好多秘密嘅。原來咧，佢每一朝起身就會飲500毫升水，等自己嘅身體咧有足夠嘅水分應付佢每日嘅練習啊，同埋其他活動等等啦。跟住佢就會 enjoy 一個長時間嘅沖涼，咁樣咧可以令到血液循環好啲啦。咁又係啦，如果血液循環好啲啊，皮膚都會靚啲噶嘛。而佢浴室裏面咧又放咗一支 SPF 50防曬嘅防曬露喎。點解呢？因為佢打網球咧，其實真係每一日都好長時間日曬㗎。雖然係好白啫，咁但係曬得多都會黑，唔黑都出斑啦。所以咧，佢由13、14歲開始咧就會全身塗滿 SPF 50先至出街做運動嘅。